其實我啲皮膚其實由細到大不嬲都唔錯嘅，咁但係因為入咗行之後咧，成日都要捱夜，因為拍嘢，咁慢慢咧就發現自己皮膚越嚟越差。咁我記得喺有一次我就發現咗自己皮膚嘅暗瘡印，咁因為有陣時唔想成日都做嘢嘅時候唔想成日化妝咧，咁就有人介紹我，喂，不如你去做 laser 啦咁樣。咁結果嗰次做完之後，我以為會好啲啦，但係唔小心幾日之後，我又要拍嘢，曬到太陽，結果嗰個暗瘡印就越嚟越嚴重。但係因為男仔比較懶啊嘛，我都係嘅，咁所以之後嘢係冇去理自己皮膚，咁就反而越嚟越差。咁有一次喺活動上面咧，我就遇到 Maggie Beauty 嘅 PR， 咁我同佢講咗我皮膚嘅問題啦，咁佢就同我講話：咦，你可以試下去我哋度做 treatment 啦咁樣。咁我初頭都會覺得男士去做美容有啲奇怪嘅，咁但係之後我上到去咧，佢就揾咗個顧問同我去即係分析一下我嘅皮膚。咁佢就話俾我聽咧，我啲皮膚係好乾，所以咧就令到好敏感嘅。咁我聽咗之後，我就覺得我就決定要做下。咁我喺 Maggie Beauty 做咗幾次 facial 之後咧，咁我就發現咗原來去美容院唔係淨係女仔會去嘅，咁我都見到好多男士都去做 facial 嘅。咁同埋之後同啲朋友傾開偈咧，原來好多朋友都一樣有嘅。咁所以而家我都盡量會抽時間去做 facial 保養下，因為就會發現啲皮膚其實係明顯好咗，同埋精神啲。